哇，好靚啊！喺呢度都睇到一面。我唔知你嗰度睇到點啊？係咪好斜呢條路？小心揸車喎！有車過線啊！有，但係可以拍一個，邊日搭翻下，即係要個小時過佢，因為你上一次嘛，都搭翻咗兩視頻。呢兩日啦。一個彎，每一個彎。係咪呢路要好小心啊你？下邊就係水壩，可能就係嗰個 Hoover Dam 近而家斯維加斯嘅。行落喺度嘅車好平。即落嚟。我已經就會行嗰個壩㗎啦。哦，即係一定要經過 dam 先可以過到去 Nevada。係啊。呢條路真係好得意啦！呢個嚟。然之後因為兜個大 U 字形響個頭，然之後經過個水壩，再單上上邊，再加落嚟，再加上去。係啊，幾得意啊！呢度好啊！大家啲車都咁慢，又唔使快喎，又易 handle 喎。係咯，最好唔使快。呢路快好危險啊！我唔落車咁啊！頭先我哋喺上面影咗。呢個可能就係嗰個 dam 嚟。係啊，好飛。咁經過嘅。咁啊。得你影我就你一路過一路影。咁我後面好多泊車啲乜嘢咧？咁下邊影唔到個 view 咯，喺上面先影到。你影啲啊？呢個小巴好出名，可能嗰啲景咧好出名嘅。咁多嘢事嘅，影到，影一條路。因為係旅遊區，你幾人年？係咯。啊，人車有一年。人來人往啊。係影啲柱。一定有意思嘅，睇字嘅睇乜嘢，睇乜嘢。但唔知入得好唔好嘅。睇影藝術睇唔到。即係可能賣身可能你乜都睇。係啊，咁真係唔係比較近啊呢兩個啦，注意啊。喂。
咩時間咧？頭先影咗，Nevada Time。一樣時間嘅。哇！好 busy 啊！點解我都出晒汗嘅真係。哇！咁多人嚟個喺度有嘢影添，影到咩鬼嚟？喂，呢個一個咩嚟嘅嚟？旅遊點嚟嘅？好重嚟點嚟嘅。嚇？係啊。即係同嘉利中心差唔多，可以媲美呢個水壩可能。嚇。不過我哋冇，咁就咁睇夠啦。有參觀冇乜特別。有人叫我哋影嘢，所以就逼我哋。你由我哋停車影嘢。喺過呢樣路，影緊呢條路嘅過，咁有鏡嘅啲車。你講説明啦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就係響亞利桑那同埋內華達州就過緊內華達州嘅邊境。咁原來咧，佢跨過個邊境咧就好過癮嘅，就係經過一個水壩，就環嗰個水壩而過嗰個即係嗰個邊界嘅。Hoover Dam。咁嗰個水壩咧就叫 Hoover Dam。呢個就湖佛水壩。係啦，咁我哋頭先都唔知道原來咁得意嘅，就好多人咧，好多遊人咧就停駐步咧，就喺度非常之多人啊！遊覽嘅。條路好斜㗎，又斜又彎啊！又彎又斜上又頭先就斜落，依家咧我哋過咗水壩中間嗰個點咧，依家又斜翻上啦。依家係咁嘅就上翻斜路，哎呀好得意！佢專登睇啲人後面嘅車嘛，肯俾佢過咪谷我有佢咯。係呢架嘢咩？如果係因為我跟嗰啲未有啲法喎。我見到銀呢色嘅，不過唔知係咪佢。你知我揸車，人哋乜我都有人哋㗎啦，你去打鬥片咯。